大家好啊！大家睇下呢個 MacBook，你覺得佢有咩唔同？你可能係唔知佢有咩唔同啦。不過我首先俾大家睇下就係、如果係依個外觀嘅 MacBook 咧，佢自帶嘅嗰個 upgrading system 咧係 macOS 10 10.6.1 啫嘛。咁咧就係、如果係我呢一款咧，我呢一款咧係2010噶嘛。2010年嗰款咧係 macOS 10 10.6.3 啫嘛，自帶個 upgrading system。好啦，咁呢一個電腦咧，佢係幾低咧？俾大家睇下啦。我話嘅嗰個低唔係低 B 嗰個低啊，係系統版本呢個低啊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佢呢個version 咧，佢呢個版本咧係 10.5.8。正常嚟講咧，就係大家都知道啦，就係 MacBook 咧，佢係冇可能降級翻到就係佢原本唔支持或者佢就係發布之前嘅嗰個 upgrading system 啫嘛。跟住佢係可以降，佢係點解可以降翻咧？其實就係我買呢個電腦嘅時候咧，就係人哋係唔帶嗰個硬盤嘅，就係我買翻嚟嘅時候佢係冇硬盤。跟住我係之前我有個電腦佢壞咗啊嘛，跟住就係佢嗰個硬盤咧，我係可以攞出嚟用。跟住嗰個電腦咧係 MacBook Pro 嚟㗎，2008年嘅 MacBook Pro 係點壞嘅？應該就我都唔使講俾大家聽啦，大家可以估下。跟住就係我之後咧就係放，因為我啱好有個唔使嘅 hard disk 㗎嘛，係嘛？我啱好有 hard disk 唔使，咁我就放入嚟咯，係嘛？放入嚟用，所以咧就啱好我就買咗呢個 laptop，所以咧缺咗一個 hard disk 咧對我嚟講都唔係大件事嚟嘅。不過咧就係佢至緊要咧就係佢本身個 upgrading system， 佢係 10.5 嚟嘅喎。跟住咧就係之後咧就係佢壞咗之前咧，我係有就係升級到 10.5.8 啊嘛。跟住咧就係點話都係低過呢個電腦嘅嗰個 upgrading system。一開始咧我係以為應該係冇得啟動啦，係嘛？正常嚟講佢係冇得啟動嘅。跟住就係佢都係已經可以啟動咯喎。或者就係我而家 restart 俾大家睇下啦，佢嗰個啟動畫面同佢關機嗰個畫面咧都係有唔同，因為佢本身係唔支援呢個電腦噶嘛，本身呢個電腦佢唔支持呢個 upgrading system， 呢個 upgrading system 本身又冇支援到呢個電腦，所以咧關機畫面咧係咁，跟住開機畫面我都想俾大家睇下係點。好啦，而家開機，跟住到返呢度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打 Return Continue 啦。佢嗰個開機畫面咧，係咪好似就係我哋iPhone 降級或者就係搞雙系統嘅時候嗰個畫面咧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入嚟噶啦。我哋係可以正常開機，第一次開機嘅時候佢係會慢啲咯。嗰陣時我就冇影相噶啦，因為我都估唔到佢可以開。不過咧就係你可以睇到啦，就係佢係可以 work 嘅。佢呢個 laptop 咧佢係 work 嘅喎。其實咧就係嗰啲手勢咧，大部分都係可以用嘅嗰啲手勢。嗱，呢啲手勢咧係可以用，證明咧其實嗰個
驅動咧係可以兼容到，所以咧先至就係你可以降翻到呢個 upgrading system。一開始我係估唔到佢可以降翻啦。不過咧就係佢而家可以降埋，就係幾好咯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個電腦噶啦。因為我估大家應該係冇睇過係嘛，冇見過更離譜。不過 Windows 咧應該係企到唔到，應該係企到唔到噶啦。不過我可以試下啊嘛。我唔知佢 Windows 可唔可以企唔企動得到，不過咧 macOS 係可以嘅，所以咧我今日咧可以俾大家都試下一部 Windows。我估大概係唔得啦，就算可以嘅話，應該應該嗰個影格驅動都係冇嘅。我估係唔得啦嚇。其實如果係我嘅話，我應該係會裝啊嗱，我就話唔可以啦嘛。如果係我嘅話，我正常嚟講係會裝翻個 Windows Vista 嘅。不過咧就係呢個 upgrading system 就唔係我裝噶啦，就係我之前買嗰個電腦嘅時候就係前主人裝入去嘅。所以咧就係我買翻嗰個電腦翻嚟之後咧，我仲未得閒去就係搞定 Windows 嘅問題，只係搞定咗 macOS 嘅問題。之後咧，個電腦就壞咗，所以咧我就咪插埋嗰個硬盤咯，係嘛？跟住我今日咧就放入去呢個電腦裏度去試，不過就係唔開得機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轉翻到 macOS 呢度，因為佢可以啟動啫嘛，所以咧其實我都係想記錄翻呢個畫面嘅。其實又真係估唔到呢個都可以用喎。不過就係色彩方面咧，我係唔知就係呢個芒咧係咪佢原裝嗰個芒噶啦。就都有可能係驅動嘅問題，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就係呢個電腦咧就係佢可能係識別成我而家係黑蘋果啦，都有可能就佢係點解會咁樣？我係佢點解嗰個色彩咧就係睇住有少少唔正常？我係覺得就係有兩個可能啦，就係第一咧就係我覺得自有可能嘅可能咧，就係因為我而家用嘅呢個 upgrade system 本身就係佢唔支援嘅版本啊嘛。本身就係低過佢唔支援嘅版本，咁就好正常噶啦。第二咧就有可能呢個芒咧係有換過嘅，唔係正版嘅芒，係有呢兩個可能啦。不過都係我估，我第一時間咧就係認為應該，或者咧就係第三個可能咧就係原裝個芒咧就有可能就係呢個顏色咯，就。不過就係呢兩個差距都太唔同啦啩，蘋果嗰個本身就係特別係同一個系列嗰個設備之間咧，佢嗰個差距
佢嗰個色彩差距唔會好大㗎。你睇呢度咧就係你顯示住咧就比較正常，呢個芒就比較正常。呢個芒咧你喺度睇住就係有啲發嗰個藍色嗰個光啊嘛，所以我係覺得應該大概啦，大概嗰個可能咧就係佢呢個芒咧就係可能就係因為呢個 upgrading system 驅動嘅問題啦，係嘛？大概係咁嘅，我覺得好應該冇可能係因為唔係原裝或者其他咯，係嘛？我係覺得大概咧就係因為個 upgrading system 唔支援嘅問題。OK， 咁今日呢個影片咧，我哋就講到呢度噶啦。之後咧就係關於呢兩個電腦咧，我應該係會做呢個電腦嘅嗰個介紹先。呢個電腦咧就係我之前買翻嚟嘅嗰個17寸。呢個17寸咧，我係話咧就係要做佢嗰個影片嘅，早都話要做啦。不過咧就係因為琴日咧嗰個身體唔係好舒服，所以咧就休息咗一日。聽日可能會整啦。關於呢個電腦，不過呢個電腦咧，因為我仲有排整嘅，所以咧就係今日咧就係俾大家睇下呢個現象，因為咧真係我自己玩咗更耐嘅 Mac， 我自己都未見過，所以都係第一次見，就覺得好神奇咯，就俾大家睇下先。OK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